隻係咪啊？ 18貓女全部。全部女。哦，好啊，嗱，咁我哋幫你閹完咧。男仔嗰邊咧？男仔嗰度，男仔下次先啦，男仔就呢度啦。買啲骨嚟啊！買啲燒豬骨嚟俾佢哋。俾啦，當呢啲唔係咪都起嘛？啊好啊爸，望鏡頭望鏡頭啊爸望鏡頭。望鏡頭先。我哋咧而家幫你閹上個禮拜閹咗3隻狗女。係。點啊？嗰啲狗女而家情形點啊？幾好啊，好翻。嗰啲傷口有冇睇啊？傷口冇事。哦，都食得。初翻嚟呢，就嗰個牛頭啲。阿爸，我哋入去。呢3隻狗女。哇！啲貓點解撲得咁犀利？阿爸，俾佢啊！呢個俾佢啊！撲得好犀利。嗰2隻咧？可伯啊，你講幾句説話啦，因為我想幫你揾啲贊助人，贊助啲糧食同埋啲豬肉費。講啲咩？係啊，冇啊，即係咧嗱，我哋幫你閹好晒啲貓狗，跟住咧就再揾人即係捐得幾多得幾多啲糧食啦嚇，咁之前俾咗10張。做一個咩啦？宣傳啊！做一個宣傳啦，叫佢哋個個都要豬肉啦，同啲動物。錄唔錄到音㗎？錄到㗎，你講2句啊！你個心講你個心得啦嚇。敏唔敏感嘅？敏感。OK。你講乜都得㗎啦，總之你對動物嘅睇法啦。我收養咁多貓狗啊，都係睇嗰個生存嘅權利。人要生存，動物亦都要生存。人哋話流浪者，狗貓又係流浪者，人一樣係流浪。我哋生喺呢度，死未必喺呢度。你話係咪流浪呢？所以呢，唔好睇小流浪狗、流浪貓。人我哋都係流緊浪。咁啊，我都好希望多啲人呢能夠提起佢嘅對動物嗰種愛心。佢哋冇人照顧，佢哋唔識儲糧，佢咪要流浪咯。佢有一餐佢食一餐，下一餐佢冇着落。你唔俾，你俾嚿骨佢，佢係而家有嚿骨食啫，聽日佢未必有啊，或一世佢都未必有喎，係咪咧？冇錯。所以呢，我哋亦都要兼顧一樣嘢，喺教育方面啊，少年為細路仔，個個都從佢細個嘅時候要灌輸下佢愛護動物。唔好似而家個個都係當嗰個動物嘅生命係唔值錢㗎嘛，嗰啲好難。你一定要從小灌輸教育俾嗰啲年青人。教育睇佢接唔接受好難講啦，但係我哋盡可辦法，盡量輸灌佢哋啲細路仔愛護動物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就係又唔記得想講乜嘢。慢慢。Stop 先。我哋政府呢冇一個狗公園啊噃。逢係人公園呢都唔俾狗入。其實好簡單啫，冇一個人入個公園，你咪喺入口嗰度。每一個入口嗰度整一個廁所沙盤俾佢，邊個帶狗貓入嚟，俾佢放晒先，然後先放佢入去花園玩。嗰啲好簡單啫嘛。冇人做。繼續。咁啊，關於嗰個政府方面呢，對個動物方面嘅嘢呢，實在太出力太少啊！以我哋嗰種愛心嚟講呢，佢做得唔夠。佢而家做到啲咩？想當年呢，港英時代都仲好過依家。
港英嘅時候都仲有人去新界幫狗打針攞牌，依家都冇嘅。哦，而家都有，你打1823政府都會理。佢冇宣傳，冇冇係啊，人宣傳知，就少。即係宣傳唔夠，所以咧希望政府方面咧亦都但係打針唔夠啊，要做免費絕育，嚇。仲有免費絕育係好緊要㗎。係啊，我哋普通人做得幾多啫？喂，整實啲啊，唔好跌係貓。我哋係啊普通人，我哋有一餐食一餐，我哋有得食，佢哋有得食，嗯我哋冇得食，佢仲慘過我哋。嗯哼。係嘛？冇錯。其實點解會有咁多貓咧？你一個人同太太住又唔係一部分咧就係自己貓生貓，一部分咧就係收養嘅。點解你又唔做絕育咧？同佢哋我都話冇門路咯，冇能力，冇門路。冇門路，又冇車，又係啊乜都冇。咁你話要帶只狗去打針乜嘢都係好難。淨係得愛心。咁講老實啦，我哋都嘥唔少錢嘅。嗯哼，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咧政府好好㗎，打1823咧，你有啲咩煩惱打1823就解決㗎啦，幫你。佢任何份啊！係啊，佢肯好快聽你電話，但係處唔處理到一個問題即係所有政府部門都係打1823。其實我好清楚，香港咧有好多嗰啲島啊，230幾個島啊，全香港除咗大嶼山啦，好多啲島仔，做咩唔利用一個島為兩個島仔，俾我哋啲志願人員過去收養嗰啲狗貓過去嗰啲島嗰度呢？係啊，我哋都好希望政府咁做，嘥晒啊啲地方都唔得盡用，嗬。俾一個島夠啦，好係啊似長洲咁大都夠㗎。係啊，我可以我做啲基建喺度，係啊，有我我相信相信有係啊志願人員過去㗎。好多人去啊，嚇。我都想去，有啲咁嘅地方我都去㗎。係啊，外國好多啊，好多呢啲地方啊，好多慈善機構做到呢樣嘢啦。哇！唔做，呢3隻貓好得意喎，係咪三兄弟嚟㗎？唉，我邊記得咁。喂，你呢個再揾索帶啦，佢哋頂下會頂甩咗㗎。唔會嘅，唔好啦。個鉗係啊。鉗過嚟，鉗過嚟。鉗過嚟㗎啦你啊，好舒服㗎，有冷衫有嘢俾佢。我哋咧嗱，遲啲閹好晒啲貓咧，可以揾埋一齊養，喺你呢間屋呢度出邊咧，整一個咁嘅籠圍住佢，好唔好啊？